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黃阿寶啊！咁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一個家常小菜，家常到不得了嘅小菜啊，就係肉餅啦。咁今日我哋介紹呢個肉餅就係用煎嘅方法，就唔係蒸啦。咁入邊咧用咗啲鹹蛋黃嘅。豬肉方面咧，我哋加咗呢個神秘嘅武器，就係呢個五香肉丁啦。咁五香肉丁咧，我相信應該坊間都好少人會咁樣做法，通常都會係土豆啦或者鹹魚。但係咧，我試下加呢個五香肉丁同埋呢個免治肉碎一齊撈佢。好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將呢個肉碎撈咗味先。咁啊就呢度大約300克到啊。咁300克嘅肉碎咧，我又配翻呢個鯪魚膠啊。咁有味嘅鯪魚膠，即係喺呢個超市都買到嘅。加埋落去嘅時間咧，令到嗰個爽口彈牙或者提鮮嘅作用咧，非常之好啦。肉碎咧，佢未有味噶嘛，咁我哋就加少少雞汁落去，同埋少少嘅頭抽啦。中意食芫茜碎嘅朋友咧，咁啊會非常之開心啊！碗濃味嘅嘢咧，配芫茜咧，原來係好夾嘅，有咁碎得咁碎啦。好啦，切完芫茜啦，跟住我哋加呢個爽口嘅嘢就係噔馬蹄粒啦。肉餅好或者蒸呢個牛丸啊好，加埋馬蹄粒咧，係嗰個口感啊，個味道非常之唔同嘅。因為馬蹄咧，佢本身佢帶有少少佢本身嘅鮮甜味啊。咁我哋就轉頭落糖嘅時候就唔需要落咁多啦，大粒少少嘅馬蹄落去啦。嗱，千祈唔好拍喎，一拍咧佢就會個馬蹄會出水啊。用刀切佢，好似鑽石形啊或者丁方形都 OK， 都冇所謂嘅。落埋呢個神秘武器啦。大家食個早餐呢個五香肉丁公仔麵啊或者米粉啊，嗰陣香味嗰啲，佢本身煮嗰陣時燜嗰陣時咧，嗰個香料嗰個味道啊，我哋喺其他食物度好難去攞出嚟嘅。大約10粒8粒到已經係好正噶啦。跟住咧，我哋要撻佢啦。咁撻佢嘅時候咧，我將啱先我哋生抽啊、雞汁啊嘅味道咧，係啦，喺呢個免治豬肉碎度撈勻佢先。咁我哋買呢啲肉碎咧，最好就買啲半肥瘦或者用五花腩搞出嚟嘅肉碎啦。咁食起嚟口感會好啲咧，唔會話太鹹啊。跟住我哋將呢個五香肉丁好簡單，因為佢本身熟咗啊嘛，咁我哋就係啦，咁啊輕輕撳佢。已經散㗎啦，質感咧好似瑤柱咁啊，即係我哋蒸腍嘅瑤柱咧就係咁樣樣㗎啦。如果大家食得辣嘅，喺買肉丁嘅時候咧，佢有啲話偏辣口味嘅五香肉丁嘅，咁我哋可以揀嗰啲咯。撻咧有技巧嘅，咁而家我哋又未去到撻嗰個步驟，咁我哋而家就嗱咁樣將全部嘢撈勻佢先。呢個時間咧，嗱你見我每一次撈上嚟。跟住咧，用呢個4個手指係平嘅，跟住壓落去，撈上嚟，壓落去，撈上嚟，壓落去。咁呢壓呢個動作咧，就類似我哋譬如話搓蝦膠嘅時候咧，用啲好大量嘅時候，我哋用呢個手掌去捽佢、搓佢啊嘛。咁啊，如果呢個份量少咧，佢加埋都冇一斤嘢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要用呢個幾隻手指已經搞掂佢啦，已經好起膠咯喎，因為我哋有呢個鯪魚肉喺度啊。好啦，臨尾撻之前咧，我哋落少少嘅生粉，嗱3個手指位咁加落去已經得啦。咁生粉咧令到佢食起嚟會滑口啲啦，同埋啱先我哋落咗馬蹄啊嘛，馬蹄會有水分滲出嚟噶嘛，咁將啲多餘嘅水分咧吸走去，令到成個肉餅咧就唔會話變咗水汪汪啦。好，跟住第二個動作咧就係捏佢啦，成個手掌攞晒啲肉碎係啦，跟住咧咁捏出嚟咧，呢個動作咧有呢個張力啊，呢個張力咧令到佢更加容易起膠喎。臨尾幾下就撻啦，好，1下、2下、3下、4下、5下，好嗱，撻完之後咧，我哋將個兜調翻轉，佢都唔跌落嚟，咁就 OK 啦。如果調翻轉仲跌落嚟嘅，即係個膠質未夠，咁我哋要再猜耐啲或者撳多啲啦。雖然話係鹹蛋肉餅嘅，但係唔係攞個鹹蛋就咁擺喺肉餅面嗰個做法喎。
我哋係釀落去個肉餅入邊，然之後壓扁佢攞嚟煎嘅。咁買嘅時候咧，坊間有啲好方便嘅，就已經係熟咗嘅呢個鹹蛋啦。如果唔熟嘅鹹蛋咧，變咗我哋煎嘅時候要好耐啊，煎到個肉餅鞋晒，個蛋黃都未熟。係啦，如果真係嗰個鹹蛋買唔到熟嘅，要買啲生嘅，點做咧？將個鹹蛋焗熟佢先，或者蒸熟佢先，咁就方便好多啦。咁我哋鹹蛋黃咧就唔係攞成粒嘅，因為成粒太大啊。咁我哋就半粒係咪？半粒咧，好似我哋喺燒味檔咁樣，咁啊食個四寶飯，剁一刀先，定咗位先。如果唔剁一刀咧，切嘅時候好危險啊嘛。跟住我哋再撳實佢，左手撳實佢，跟住咧就唔好理佢3721，切落去。哇！好啦，嗱我哋一開二之後咧，跟住我係啦，用個羹，哇！啲油咧勁過食大閘蟹嗰啲感覺，咁啊攞出嚟，啲蛋白連少少黃咧，你唔好嘥，擺埋一邊，轉頭落去滾啖湯飲下。好啦，我哋鹹蛋黃處理完啦，跟住我哋擠個肉丸出嚟先。好啦，擠之前咧都輕輕打佢。擠嘅時候咧，我哋呢個手勢好似煎魚蛋咁樣，呢4個手指係平排嘅，跟住咧係啦。如果我哋想幾大，譬如我哋好似魚蛋咁細粒嘅，咁咪將呢個範圍咧縮細啲咯，咁出嚟就好細粒啦。但係我哋今日煎肉餅啊嘛，煎肉餅仲要釀埋呢個半粒鹹蛋黃落去，咁咧我哋煎大粒啲。呢個重量咧，我哋叫做40g 左右啦，即係等於喺酒樓咧，我哋食白花洋蟹鉗嗰個重量嗰個大細。但係如果我哋整個炸蝦丸啦，炸蝦丸嗰啲 size 咧，就呢個 size 啦，20g 到，即係佢嘅一半。啊，大家可以比較下啦。呢個咧，呢粒 size 咧就好似係粒乒乓波大少少啦，係啦。想快脆嘅，咁我哋就咁樣嗱，一支出嚟咧就即刻包住佢，好啦，跟住擺埋一邊，咁啊轉頭扼佢咧就係噶啦。如果大家話想慢慢嚟嘅，都唔緊要。好，嗱我哋全部擺晒喺個碟度，我哋就一攞啲肉上嚟咧，我哋捋一下兩下，盡量捋大約2至3下到啦。呢幾個動作咧，佢有啲空氣啊，多餘個空氣走咗出去，咁食起嚟嗰個肉餅咧就會爽口彈牙啲噶啦。同埋煎嘅時候咧，佢入邊唔會藏咗咁多油啊，食得健康啲啊嘛。嗱，依粒有鹹蛋黃喎，嗱鹹蛋黃，跟住咧我哋就嗱好似包燒賣咁啦，嗱將佢捋翻上嚟，咁就 OK 啦。如果呢啲冇嘅點算咧？撳個窿仔，跟住咧壓落去，撳落去，好啦，嗱一路捋佢，捋上嚟，一路捋上嚟，好啦，缺口呢邊咧，我哋擺底。點解要擺底先？因為轉頭我哋一落鑊咧，即係提醒自己啊，喺缺口邊落鑊先，封咗個表面先，啲蛋黃油咧冇流得咁自然。係肉丸咧就搞掂咗啦，跟住我哋要整啲配菜喎。啲配菜咧就係用啲三色椒切圈。好啦，個鑊已經燒紅啦，我哋落少少油，2圈到嘅油啦。佢跌落嚟啲油跌落嚟，如果黐住咧，我哋就轉頭一次過炒埋佢，唔需要太熟嘅。咁我哋俾嗰個火大約，我哋炒佢1分鐘到啦。如果超過1分鐘咧，呢個椒就唔好食噶啦。拉1圈嘅生抽落去，哇！觀眾可能未必聞到，但我咧就聞得好清楚啦，好香。好，可以直接倒落個碟底度啦。嗱，佢有少少唔同顏色啦，同埋呢個豉香味，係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用紙巾飲少少水，跟住抹個鑊得啦，就唔需要洗鑊嘅。好啦，跟住啲豉油咧會跟住我走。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哋整埋個肉餅啦。我今日用咗呢個日本燒汁啦，兜翻個肉餅，等佢有少少濕身，
一冒白煙咧，我哋就可以落油啦，都係啦，2圈油。肉餅落嘅時候咧，唔好開火住，我哋熄咗火先。因為咁多粒咧，我哋一落埋之後咧，驚手腳慢啊，所以就會驚佢燶啦。你見我落嘅時候咧，個底係缺口啊嘛，咁我就擺個底喺個底度先。好，依個時間咧，慢慢撳佢。個匙羹背而家冇油啊嘛，一撳落去咧，一定會黐嘅。我哋打側個鑊，係啦，揩少油。揩少油之後咧，跟住趁佢未熟晒之前咧，我哋依家要盡快撳咯喎。咁先叫肉餅啊！如果再唔撳咧，就好難變肉餅，變咗肉丸噶啦。好，落少油，撳一撳佢。今次我用咗呢個鹹蛋黃落去啦。如果大家屋企想食鹹魚嘅，咁亦都可以入邊用粒鹹魚仔啦、梅香啊，或者整粒芝士落去。哇！一咬出嚟嗰啲拉枝嘅感覺不得了，大部分都幾平均啦。而家呢個時間咧，先至開火。五香肉丁咧，佢本身已經有啲味噶嘛。喺我哋調味方面咧，淨係落呢個雞汁同埋頭抽，係啦，OK 啦。好啦，我哋反佢睇下咩情況。噔，哇，顏色都尚算可以嚇。呢個肉餅咧，千祈唔好加糖落去，一加糖咧就好快燶噶。出邊燶咗咧，入邊都可能未熟，所以就我哋靠個馬蹄個甜味就 OK 噶啦。我成個過程煎嘅時間咧，大約4至5分鐘到啦，又冇太深噶喎，千祈唔好開好大火，逼到面頭乾晒金黃色，但入邊咧可能未熟嘅，所以我哋要俾少耐性，4至5分鐘一定要嘅。好啦，4分半鐘啦，跟住我哋要落埋呢個燒汁，一定要喺個鑊邊度。我哋落嘅時間千祈唔好到1、2湯匙 OK 噶啦。如果話落3、4湯匙咁咧，就變咗放湯就唔好食啦。搞掂。我哋打側個鑊，佢掛身嘅，但又未至於話漏晒眼淚，成鑊都係芡汁嘅，咁就 OK 啦。一碟家常版嘅煎肉餅玩快搞掂啦，希望你哋中意。切開俾大家睇啦。大家睇下中間咧係成個半粒鹹蛋黃咁樣，不得了，好甘香。個肉餅好彈嘅，因為落咗呢個鯪魚肉啊、鯪魚嘅膠落去，跟住中間咬落去咁靚有，大家啱先睇到咧，嗰啲鹹蛋油咧滲晒出嚟，加埋呢個肉餅度咧，好正好香。唔講咁多住，食埋先，拜拜。